大就 OK 了。这个眼睛的大小这个也是轻轻的画，大概是一个乒乓球嘅大小啊。好，咁跟住咧一個橢圓，呢、個係上半部嘴巴，即係橢圓伸翻杯嘅嘴巴，好部位嘅。好啦，咁再嚟下半部嘅嘴巴就係呢個嘢咯，下面呢、個。哇，咁啊又齊晒啲定位線就可以開始啦。我哋咧會畫咗個鼻哥先啦。呢、個鼻哥係一個橢圓打側擺嘅，呢個橢圓，佢現在可以用力畫啊，你跟做畫面啊 ，right？ 好，咁咧有幾條嘅彎線啦，第一條、第二條啦，係佢鼻哥嘅前面嗰啲接痕嚟嘅。咁咧仲有多一條嘅啦，咁第三條我哋咧畫入去個圓形嘅入面嗰度。Three of curve line, right？ 即係三條彎線啊。哇，咁再嚟多一條啦，喺呢個圓形嘅入面嗰度。咁我哋咧會畫兩個動企嘅橢圓啦，喺呢個圓圈嘅入面。當然呢個圓圈咧陣間仲有好多其他唔同嘅用途嘅，咁但係咧我哋咧會用呢一個圓圈去畫咗兩個動企嘅橢圓先，係佢隻眼睛嚟嘅。咁我哋咧會喺入邊咧去畫多兩個相對嚟講咧細少少嘅橢圓。咁咧當然係可以畫喺唔同嘅方向都 OK 嘅。咁我咧就畫喺按住我哋啦，喺上面啦，我哋咧去畫兩條彎線啊，咁咧就係眼眉毛啊，一個 M 字形嘅彎線，眉毛第一步。咁我哋咧用埋下面呢個橢圓啦，首先去加條彎線先啦。咁另外一條彎線咧會畫喺呢條彎線嘅下面嗰度啊，咁佢嘴巴嘅中間嗰度都係落咗上去，跟住咧會將個橢圓形嘅定位線去加深色。好，咁咧然後咧喺個橫線呢度啦，我哋咧加一條彎線咧做個嘴角嘅個走廊。咁呢個圓圈咧就係個下半部嘅嘴巴嚟嘅，咁可以畫條脷啦喺入面都 OK 㗎。咁我哋畫條脷之前咧，我哋咧畫咗個口腔先啦，咁可以加條彎線啊，由條嘴角嗰度開始畫落去。咁呢個代表佢個口嘅大細啦嚇。咁入面啦，我哋咧可以加兩條嘅彎線啦，